係啊，咁嘅小賢姐，今日呢個想同你傾下嗰家事嘅。家事有咩家事啊？其實呢個唔係咩好大嘅事，就係夫妻之間啲瑣碎事嘅。瑣碎事啊？係咁嘅，因為我同我老婆咧就喺市區嘅房住嘅。因為咧我老婆咧準備做試管嘛。因為我哋結婚咗9年啦，都冇懷上孕。主要原因咧就係我老婆，但係咧我一直都冇聯繫佢。我媽媽咧就因為我兩公婆喺要上班嘛。我老婆又要即係成日都要去睇嗰個生殖科嘛，所以去年嘅時候咧就搬咗過嚟照顧我哋嘅。我老婆當時都係同意嘅，但係咧今年年初咧，我個細佬同佢個老婆咧鬧咗矛盾，之後咧佢老婆就講個細佬經常換嘢做，收入唔穩定，之後咧就嘈交，就把個細路哥就丟咗俾我細佬就唔理啦，就出去外面打工。咁關你咩事咧？之後咧，而家佢就喺我度住嘛。咩意思啊？你細佬喺你屋企住？係啊，而家佢喺住嘛。我媽覺得我侄仔比較可憐嘅，就把我侄仔接到市區呢度讀幼兒園。你侄仔定係你個細佬喺你屋企住啊？我細佬同埋侄仔都而家都喺我屋企住嘅而家。咁有咩問題啊？然後咧，我細佬咧佢喺市區揾份嘢做啊嘛，所以經常就喺我屋企食飯嘅。後嚟咧之後咧，我細佬住嘅地方係比較遠嘅，所以先搬過嚟我呢邊住嘅。即係總之你一家大細喺晒你屋企住係咪？係啊，而家就一家大細都喺我屋企住，而家住緊嘅。咁而家你同你老婆鬧矛盾，應該係因為你細佬同埋你個侄仔。係啊，因為我細佬咧而家佢真係唔會住好耐嘅，所以我就應承咗。但係咧，我細佬住喺我屋企之後咧，我老婆就開始計較啦。佢以前咧係俾3500蚊俾我媽媽咧就做家用嘅，但係咧我細佬同我侄仔搬咗入嚟之後咧，佢就話即係講喺度食飯，之後咧後來佢就一分家用都唔好俾我媽啦。我工資先得個7000蚊，佢又唔俾，我就俾。即係你出晒嗰啲錢係咪啊？係啊，而家3500蚊都係我出晒俾我媽媽噶。咁陰功啊！我侄仔咧而家要上幼兒園嘛，我媽嘅身體咧同腰就好唔好嘅，每個月都要去醫院嘅。我一個人嘅話，一頭家我點頂得到啊？係咪啊？有個人話你老婆太小氣係咪？呢個何止你連埋上嚟啊？何止佢老婆點小氣法啊？你講俾我知。嗱，咁你覺得你老婆好小氣係咪？我就覺得咧，而家咧適當，我叫佢適當俾啲家用幫助下。其實咧每個月佢俾2000蚊都 OK 嘅，但係咧佢冇俾唔單止，佢仲講好多難聽嘅話。幾難聽啊？有幾難聽啊？唔好捉翻隻貓入去，隻貓喺度搞我啲嘢啊！係咁嘅，小賢姐，我細佬見到佢對我媽態度唔好嘛，之後咧就講咗幾句，之後咧但係咧佢就而家搬翻咗外家住啦。所以講咧，我今日就想約佢上嚟你直播間呢度同佢傾下。咁你約佢上嚟傾咩啊？睇下我哋個關係，呢一家人搞到好似而家咁僵係嘛？我哋夫妻咁多年啦，我希望佢理解下我。點理解啊？你話俾我知，你叫我點理解？即係我就希望佢做下，即係小賢姐幫我做下佢個思想工作咯。做咩思想工作啊？覺得叫佢理解你係咪啊？係啊，俾啲意見我哋夫妻咯。我麻煩你幫我連下佢。逐個閪佬。申請連線噶啦。你係約咗佢申請連麥嘅？係啊。咁你不如咁樣啦，因為我呢度咧，我係會叫啲三姑六婆上嚟連麥嘅，即係叫評下你啊嘛。冇問題嘅，冇問題係咪？冇問題，小賢姐。嗱，如果冇問題嘅，我就連埋佢，連埋嗰啲聽眾上嚟嘅喎。OK 啊，冇問題。嗱，有個匿名連麥嘅，我睇下係咪你太太啊？嗱，應該係佢。喂，小賢姐姐。你好，你係咪嗰個哥哥嘅老婆啊？係啊，我係佢老婆。你係咪同佢鬧咗矛盾？係嘅。你鬧咗咩矛盾啊？因為咧，佢阿媽過嚟我哋呢邊住啊嘛，同佢細佬同侄仔。佢今日約我上嚟咧，其實老實講啊，我喺呢段婚姻，我覺得特別壓抑嘅。因為當初咧，我中意呢個男人，為咗佢，我連禮金都冇要，咩都冇。一開始就係我哋兩公婆喺度過日子嘅，雖然暫時係冇細路哥，但係我哋咧就覺得都幾幸福噶。係咧，呢幾年，因為我要唔到 BB 係我嘅問題，但係佢阿媽咧就經常喺我哋中間挑撥離間。係咪啊，哥哥？唔係嘅，你當時講話真係特別難聽啊！你話我哋一家喺度白食白住，你仲話我細佬好食懶做，連仔嘅學費都要我出。我媽過嚟講咗幾句，話呢啲錢唔係叫你出，係我出嘅。
你就發火叫我媽躝啊你叫我細佬又躝啊，所以講我細佬先發火推咗你嘅。有冇推你啊，姐姐？佢個細佬有冇推你啊？就係佢推咗我一腳就踢咗我個肚。係佢細佬攞隻腳嚟踢你個肚？係啊。大家一家人何必要搞成咁呢？我哋一家人嚟㗎。但係你細佬點解要同佢老婆鬧矛盾？點解要將啲氣發喺我度呢？點解要踢我呢？點解呢？講實話嘅，小燕姐姐，我心入面係特別難受嘅。啊，點難受啊？即係實在咧，我從頭到尾我都冇嫌棄過佢唔可以生 BB。我同佢結婚咗9年啦，佢身體有問題，我陪佢做試管。我媽咧係一開始專門過嚟照顧我哋嘅，佢當初都係同意嘅。我細佬兩公婆嘈交，細佬個新抱佢就走咗，丟咗仔都走咗。我侄仔先幾歲啫嘛。我當大佬嘅，我唔可能講眼睇住佢，我親細佬親侄仔喺外面飄嘅話，點飄啊？咁唔識得照顧嘅咩？個細佬哥佢都冇地方住而家。點會冇地方住嘅呢？阿姐姐冇地方住嘅咩？佢哋屋企咁窮嘅咩？遠啊嘛，佢要而家要上嚟呢度去做嘢嘛，佢都阿姐姐到底點嘅？你講下俾我知。因為咧係鄉下嗰間屋啊嘛，之前咧係話咩嘅，佢哋話俾佢細佬嘅，但係我出嫁嗰時咧，呢間屋係我媽賣俾我做分房嘅，係我嘅嫁妝。然之後鄉下嗰間屋咧就話俾佢細佬，但係佢依家咧就成家人都喺我屋企住。即係你嘅意思，即係話佢鄉下嗰間咧係分咗俾佢細佬，佢冇份嘅。分咗俾佢細佬。但係佢依家咧就出咗呢出邊咧，城區呢出邊咧就揾嘢做。依家咧就喺我哋屋企住。佢阿媽細佬同埋個侄仔都係喺我哋屋企住嘅。嚟，你等等先，我連啲人上嚟傾下偈先啊，一齊。你好啊，金吉。你好啊，振怡。Hello，小娟姐姐。你好。晚上好。繼續講，金吉仔，金總晚上好。你講啊。我講先啊。你講啊，你講先啊。呢位匿名哥哥啊，聽咗一陣呢，我覺得都係你嘅問題咯。你世事親兄弟，大事兩房人，咁點解你要咁樣救濟你個細佬呢？你細佬係唔可以自立噶，佢個小朋友要喺市區嗰度返學讀書，咁你媽咪同埋你細佬可以租屋住嘅啫。而且我企喺你太太嘅角度講呢件事啊，一個女人結婚咗9年，生唔到小朋友做試管係好痛苦嘅一件事情嚟嘅。做試管嘅過程，你有冇陪你太太一齊去經歷呢個過程呢？請你回答我問題啊！哥哥，我就咁同你講啦。如果你細佬咁樣，你幫唔幫啊？而家我都有細佬，我話俾你知，哥哥，我屋企都有房住啊嘛，所以講俾佢住啊嘛。問題間房唔係你哋屋企嘅喎，係你老婆嫁妝嚟嘅喎，你老婆係有呢個支配權嘅喎。言下之意即係你老婆係可以，我有呢個權力，你哋唔好可以過嚟住，唔該喺你隔離租屋。你老婆係有呢個支配權嘅喎。佢嫁咗俾我就係屬於我噶，都有份。佢嫁咗俾你，佢唔係你嘅哥哥，你仲係用30年前嗰套嚟對付今時今日嘅眼光係唔啱㗎。你老婆唔係你㗎，你老婆有乜理由係你啊？你老婆係一個獨立個體嚟㗎嘛，有乜可能係你啊？我哋兩夫妻嚟㗎嘛。你兩夫妻啫，但係你老婆唔係你㗎。調翻轉頭，你亦都唔屬於你老婆㗎，你明唔明啫？兩夫妻要點解下下都要分得咁清楚咧？咁點解要咁樣？點解要成為兩夫妻咧？係你手撥歸身啊，哥哥，有乜可能啊？佢婚前財產唔通俾得到你咩？係咪睇啲老殘劇睇得多滯啊？呢個哥哥擺明就係有問題，我都唔爭你。我覺得你講嘅每一句話都係手撥歸。你細佬唔識得出去揾嘢做嘅。好似話重生啦，咁嗰種咁嘅哥哥。仲有啊，姐姐，其實生育問題咧，你係要對你自己充滿信心㗎。因為我結婚咗，小娟姐姐呢啲我另外都同你講啦。反正我同佢有啲似。你同佢一樣嘅，你老婆都係喺度睇緊醫生係咪？人哋生咗幾個仔啦。咁你到底有冇生㗎？多謝彼得啊！我真係人咧，我以我自己嘅過來人啦，即係我嘅經驗話俾你知咧。即使你有呢啲問題，或者即使係面臨着目前嘅困境，但係人咧一定要對自己充滿信心，特別係兩公婆。
心咧要擺埋一齊，但係咧你話財產嗰啲係最好就係分開，特別係同埋男家女家係一定要分開。阿振業越嚟越識講嘢啊！振業，振業犀利嗰啲領導啊！呢個姐姐你係點諗㗎？姐姐，講真啦，小婉姐姐啊，我要湊小朋友啦，我唔同你講，我台下我先同你講啦，生育嘅嘢咧，大家係一定要一條心，而要有信心。哦，生咗嘅，有信心去面對呢件事情，特別係生育問題，因為我為咗呢件事，即係我當其時啊嚇，我講翻我自己講幾分鐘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。我同我太太其實都係7、8年啦，然之後咧，到最後我哋都約定啦，如果搞唔掂就算啦，點啦。即係搞唔掂就離婚。我可以講埋具體銀碼，我就講100個出嚟，如果搞唔掂就算啦。即係搞唔掂就離婚係咪咁嘅意思？咁你冇計㗎，佢身體頂唔到係咪先？佢身體頂唔到，你就要同佢離婚係咪？咁人冇計㗎，你身體頂唔到，你點做啫？你點辦啊？我唔係話同佢離婚啊，即係只不過算咯，或者領養或者點咯。領養可以嘅，但係我諗唔到你諗住離婚嘅，你個閪仔。唔係，但係人咧一定要對自己充滿信心，即係過咗去啦，我就唔怕講。但係到最後，振業唔係嗰啲，係你講啦。你生咗幾多個？你而家係振業一個啦。兩個人係要對未來有信心，係要對大家有信心，你先係做到呢件事嘅。到最後我都唔係利用科技嘅手段去完成呢件事嘅。係啊，係自然有嘅。係啊，就其實講埋都唔怕啦。其實就係平安夜就唔平安，大家喺一個好放鬆嘅環境之下，係其實行完街或者點樣啊，其實即係搞咗嘢，然之後就得咗。即係人咧又要對自己有信心，我就係要咁講啦。唉，呢啲都係命運嚟嘅。邊個咁喺度？唔俾阿俊業講。你而家有命運，我走啦。走啦。嗱，恭喜你啊！恭喜你啊！早生貴子啊，振業。係啊，你生咗啦，湊緊啦依家。我老婆而家都未懷上啊。嗱，哥哥第一個。所以我咪教你咯，我咪就係俾啲意見俾你咯，哥哥。其實我對你好噶，我為你好噶。順其自然啦，順其自然啦。你講翻你先，呢個女仔你係點諗噶？我落去啦，拜拜啦。啊。阿姐姐，你講下你嘅。點解你老公可以睇住你細佬咁樣踢你嘅？攔都攔唔住啊！咁點樣喎？冇可能嘅。咁你係點樣狀況？你而家佢當時係點樣嘅？你講俾我知，你點解要走嘅？佢就係拗咗幾句啊，拗咗幾句，然之後踢我咯。邊個踢你？細佬。佢細佬咯。踢你邊度？踢我個肚咯。肚咯。你聽唔聽到啊，哥哥？我聽到㗎，但係你講話太難聽啦。一張口都係講我哋一家人喺度白食白住。咁你屋企係咪白食白住啊？佢咪白食白住啊？姐姐，我又想問一問咧，咁你老婆應該點講咧？其實，阿姐姐，咁因為佢由去年到依家日日都話揾嘢做啊嘛，30幾歲嘅人，連自己個仔嘅學費都要嚟承擔，而且偷偷地又要問你借錢，咁係白食白住係咩啊？一世人兩兄弟啊！哦，OK 啊，喂，我想問下呢位太太，我想問一問另一個問題先。等下金總講一句嘢。屌你個死人豆哥！哇，我想問下咧，太太啊，我想問下你有冇兄弟姊妹啊？你啊，冇，得你一個係咪？爸爸媽媽尚健在啊嘛？就我一個人。喺度嘅係嘛 ？OK。我想問下咧，而家你同你老公嗰度住有幾大啊？間房60個方咯，60個方，而家60個方咩98方嘅人哋話98方啊？哦好，980尺啊，980尺即係成1000尺啦。而家住咗你奶奶加埋你個叔仔加埋2個仔，即係夾埋大概有5個人啦。喂，聽日咧冇問題噶，佢話公平啊嘛，你老公一世人兩兄弟啊嘛，你都一世人得一個阿爸一個阿媽，聽日帶埋佢翻屋企一齊住啊，全部一齊住，公平啊嘛。有冇問題啊，老公？有冇問題啊，老公？老公冇問題㗎。係啊，冇問題㗎嘛。聽日帶翻去阿爸阿媽一齊住咯，一家親。得邊個頂唔順先啦？仲有啊，我想問下呢個老公啊，你個細佬走去踢你老婆一腳，你居然仲怪你老婆講錯嘢啊？佢細佬踢咗我，佢阿媽又喺度鬧我。係啊。無論如何，特別好似阿姐姐呢啲咁嘅情況，係唔可以喐手喐腳。啊，真係幾抵死啊！仲要個老公咧話個老婆亂講嘢喎。哥哥，你諗下，間屋係人哋嘅，人哋有份工作嘅，人哋憑咩受你嘅氣咧？你細佬可以嗱，講句難聽嘅，即係如果你阿細佬真係暫時冇能力話暫住喺度，或者嘅個侄仔可以暫住喺度嘅，其實我覺得阿嫂都唔係一個大嘅問題。
問題係你個細佬有冇積極去揾嘢做，有冇揾錢翻嚟，有冇交家用，呢度先係一個最大嘅問題。重點係你細佬成間屋企都要翻你養啊！因為我想話，作為一個老婆會點樣諗啊？你調翻轉頭諗啦，將心比己。哥哥，你頭先話你唔介意亂啲人上嚟去評你㗎，其實佢哋唔係鬧你嘅，小敏，即係錫佢事實啫。咁我想問下啦，即係攞隻腳去錫。佢係點樣嘅？姐姐你講講。佢話唔係鬧你，咁係咪鬧你啊？姐姐。佢話我冇仔生喎。咁啊，姐姐嗱，我先講最後嗰句説話嚇，即係如果你老公唔改嘅話咧，拚晒佢哋出去，冇用嘅呢班人。嗱，呢個我冇講啊，呢啲係即係呢句説話係去到最後係冇辦法解決嘅，你就咁做，拚晒佢哋全部出晒去，要嚟做咩啫？呢啲人。啊，倒數第一位你好。你方你冇老公咩？唔係啊，重點係咧，如果佢帶咗成家人嚟住咧，你老公咧，你咪叫話你阿爸你阿媽過嚟住咯，一齊住。唔係，唔使啊！金個仔使乜啫？去到最後嗰度，我全部拚晒佢出去，我自己一個人住。啊，呢個係最後嘅結論啫，我就係想話。係啊，我就最後嘅結論咯。係啊，最後嘅結論，而家你爸爸媽媽買俾你哋噶嘛，嗰間房咪叫翻你阿爸你阿媽住，好應份啦。係啊，佢嗰時佢細佬個老婆生仔轉嗰啲錢都係我老公出嘅，我當初就係傻傻咁以為佢咧好重感情又擔當，屋企有咩問題我都會遷就咁幫忙。哦，生仔又要你出，乜都要你出。但係佢細佬咁多年嚟，成日都轉嚟轉去，都冇一份穩定嘅工，成日都喺度發白日夢，仲一步登天。咁啲尿片同埋啲奶粉使唔使你買啊？奶粉買要啊。阿哥哥，你咁樣做得出嘅哥哥，你點解唔？到底係點啊？唔係啊，其實你點解唔鬧你細佬，即係話叫佢生性啲做人咧？其實我都話咗佢。因為佢細佬咧就好懶嘅。成日都你話點好難啊？如果咁嘅細佬講極都唔聽嘅話，真係煎佢兩嘢啦，哥哥。啊，你等等，你話乜嘢啊，姐姐？因為佢細佬咧就好難鬥嘅，成日都借嗰啲網貸。我老公咧就同佢還咗差唔多10幾萬。哦，阿車爺話想亂佢，話我仲有咧咁，仲有咧。佢細佬結婚嗰時，嗰啲禮金都係我老公俾嘅，我老公仲要攞走我辛苦儲起嗰啲做試管嗰啲錢去同佢準備嗰啲彩禮。就連生仔同嗰啲轉費都係我老公俾嘅。咁有邊樣嘅？你不如儲埋你個嫂好過啦，唔係你個弟婦好過啦。咁搞法。你好啊，車爺。你好啊，多謝你啊，拉你。你好啊，思妍姐姐。係。做乜咁似樣嘅？做咁似阿豆把聲嘅個車爺又。豆哥又換咗另一把聲上嚟咁嘅。好似咩？似咯，你到底邊個嚟㗎？肯定唔係啊。哦，咁你點啊？你講啊。哦。當時咧就係。等我直接講完先。佢老婆生仔嘛，即係佢細佬個老婆生仔啊，同埋轉嗰啲錢都係我老公出嘅。當時咧我就為咗我老公，諗住我老公佢又擔當，佢屋企有咩困難咧，我都盡量講去幫忙。因為佢細佬好懶啊嘛，成日咁轉工，都冇一份正經嘅工，成日都諗住一步登天。鄉下嗰間屋咧就係佢阿媽咧就係話留俾佢嘅，因為佢有個仔啊嘛。即係佢生咗個仔，所以就留咗間鄉下嗰間屋係咪？係啊。我想問下，一住呢間咧就係我媽買俾我嘅，因為我媽我想問下你嗰個老公係咪唔知醜咧？哦，紅綠燈嚟嘅呢個車贏。我想問下你呢個老公係咪唔知醜啊？叫到唔知醜咧？我當時咧就係諗住自己嘅身體唔好啊嘛。你個老公你嗰個老公回答我係你係咪叫到唔知醜咧？啊，紅綠燈啊！你問邊個啊？你問佢個老公係咪紅燈？係啊，我問佢個老公啊，你係咪叫到唔知醜啊？啊，多謝你咩咩。阿靚仔，人哋問你係咪唔知醜啊？紅綠燈問你啊。點解講係唔知醜咧？根本係人哋嘅，你等於霸佔人哋個錢。你嗰個細佬喺度踢人哋啫。踢人哋，等佢是故意先害，如果報警，你嗰個細佬分分鐘又包嘅。我哋講，你啲係故意先害，你點解唔去起訴佢啊？姐姐，你忍得踢你個腳咩？你點解唔去打出嚟起訴佢咧？根本係你嘅喎，行為係唔知醜行為喎，佢想霸佔你喎。其實咧，阿青賢哥啊，好明顯咧，呢位太太咧比較軟弱嗰啲人嚟噶。你點解你就唔去報警，夾埋起訴，夾埋索賠，夾埋立案刑事立案咧？你點解唔會做呢步咧？點解而家點解踢咗兩腳？為何點解會耿耿於懷咧？好嚴重咩？你叫你過嚟俾我踢兩腳，你過嚟俾我踢兩腳，你咪耿耿於懷啊！你過嚟，你過嚟。哥哥，你啱先你講多句，你話踢兩腳你就耿耿於懷係咪啊？你過嚟俾我踢你兩腳，你有冇耿耿於懷？唔係啊，我好想講咧，如果咧
你唔係佢老公咧，你講呢句咧，我都冇嘢講。你作為佢老公喎，你過嚟，或者你個細佬，或者你細佬個老婆，或者係你仔女，或者你阿媽過嚟俾我踢兩腳，有冇緊緊以為？你叫佢哋過嚟啊！你啲叫畜生，唔係叫人嚟，叫畜生。唔能夠講呢句話啊！呢個車爺封號。如果你講話好聽啲，我細佬會打你咩？落咗去啦。唔得啊！我放落去嘅，因為封啊。唔係啊，呢位男士啊，你個老婆俾你細佬踢兩腳，你點解好似無動於衷嘅？主要係我老婆講嘢傷咗人心啊！即係打個譬如，如果你講啲乜嘢，你好心軟，踢你兩腳，你都覺得應得嘅係咪啊？我練咗上嚟啊！係啊，你練咗上嚟啊！你作為女人啦，你自己評論下。我都唔知。我啱聽到下啫喎，係我嘅話，我唔要呢個男人，要嚟做乜嘢啊？喺佢心目中而係一啲啲地位都冇。佢唔要呢個男人咁，你仲有啊！我覺得？想問下呢位太太啊，點解你寧願你自己翻咗娘家住？係啊，俾我講句，我沖緊涼，我都要上嚟鬧發瘟嘅你都。阿叔啊，你不如俾你一啖蛋俾你老婆踢一下啦，用力踢一腳，踢爆佢，係咁啦，拜拜。人哋都講殺人誅心啊，有嘅嘢都係從口出嘅，所以講。係，我都唔想同你講。呢個男士，我真係問下呢個女士啊，你寧願翻娘家，你都唔講佢哋成家人走嘅，你交屋企你喎。呢個女嘅真係又係冇一啲點解咧？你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勇氣就出嚟嘅真係。又要踢你個細佬，又要踢你個奶奶係咁鬧你冇仔生，你都係寧願自己翻娘家，交屋企你㗎。你自己點解唔踢晒嚟走啊？趕晒啲人走，自己攞翻間屋啦！呢個靚女。喂，要呢家人做乜嘢啊？呢家人我都好亂，我就係想。你硬淨啲又唔得啦，呢位女士。你想佢做乜嘢？你阿爸你阿媽買俾你間房，你俾咗你老公成家人霸佔咗。你想乜嘢？你講。留嚟啊！成日留嚟做乜嘢啊？你話留嚟做乜嘢啊？留呢家人。你想乜嘢啊？姐姐，你講下嘢啦，好似鵪鶉咁做乜鬼啫？你連得上嚟㗎？你講啦你。而家佢哋唔單止咩啊，佢哋仲口口聲聲都話我學唔到 BB，你講嘢都蚊仔咁，大聲啲嘛！講乜嘢啊？咁多年啦，你嘅父母咧始終都係偏心你細佬嘅。佢擺明係偏心佢細佬噶啦，姐姐你唔係盲噶嘛？你睇開啲啦，大家一家人嚟嘅。你攞翻間屋，趕呢班人走啦！呢間屋係自己噶，我做咩俾佢恰？做咩俾佢恰啊？好似粉筆咁，我哋抹開佢好冇啊？呢啲都係過去咗噶啦。過去咗，你揼咗人哋一身，然之後你話俾我知過去咗喎。冇得過去，冇得過去。有時候傷心比肉體受傷仲難受㗎。我覺得你而家把聲你都發瘟嘅你都。我都覺得呢個男人嚟嘅，專門蝦自己老婆嘅仲要。你話有時候傷心比肉體傷得仲難受，即係話你阿媽仲難受過你，即係你阿媽同埋細佬仲難受過咧。你細佬揼咗佢一餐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我叫我細佬俾佢踢翻兩腳啦。大氣。咁嘅態度嘅。靚女唔需要趕呢班人走。呢個屋企係你嘅，你話事，你一定要做翻個主人。係啊，呢個女士啊，唔知我鵪鶉蛋咁樣。姐姐你出聲啊，姐姐！我今日咧上直播間同你講，我就係想講清楚。而家呢間屋係我嘅婚前財產，所以我要求你哋，你細佬同你阿媽同侄仔即刻就搬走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就一定要做翻女主人啦。係啦，你講翻啲人嘢啦，多謝明哥。一係你踢，我落去俾其他人上。因為咧呢間屋唔需要相互趕屋企人，唔需要用話踢翻兩個字俾佢，唔需要。唉，我都唔知你點諗嘅。要翻自己間屋，自己係話事人。呢間屋，你一定要呢班人走。咁想點啦？我就係想要你管佢哋走。如果唔走嘅話，我就將呢間屋賣咗佢咯。咁哥哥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我真係冇諗到佢心入面藏到咁多怨氣嘅。係你呢個男人冇用啊！咁唔通佢唔藏有怨氣咩？你咁樣對佢？用翻舊帳翻咁遠。咁唔翻舊帳嘅，咁乜嘢啊？記住你啊！你呢個男人唔係攞嚟錫老婆，係攞嚟阿哥哥，咁唔係翻舊帳，咁翻乜嘢啊？你連上嚟。小馬，我同你講啊，頭先呢，我幫我細佬還網貸咧，補貼佢咧，因為嗰個係我親細佬嚟㗎，打斷個頭都連字根啊嘛。我冇理由睇住佢死㗎，係咪？換咗係你如果有兄弟姊妹，難道你會撇低手唔理咩？仲有咁咪養佢一世係咧。本嚟就係屋企長輩安排㗎嘛，你生唔出細路，我細佬有一個仔，咁我父母把佢房俾個細佬係正常㗎嘛。當初攞啲錢幫我細佬辦婚禮，我都唔係故意想喐事錢，當時實在係湊唔到出嚟。後嚟我都想慢慢儲，慢慢儲翻嚟，慢慢賺到錢，枕住喺度。又唔係故意講
又唔係故意唔顧你生仔嘅事嘅。跟同學商量下就攞嗰啲錢俾佢哋啊。停一下，停一下。啊，你講。你冇用喎，你住至外家個房，點解你唔可以自己買間屋俾你老母同細佬住呢？你用人哋嘅工資去補貼你恨家，你冇嘢。你好啊，五馬哥，你好啊，五馬哥。我聽見啲火爆啦。點解呢？換個人得唔得嘅咩？得咩？下邊嗰啲名唔好講先，間屋係你嘅，我頂你個仔啊！間屋係你嘅情況下住埋喺屋企，你男家嗰要救你細佬嘅時候，你嚟另一回事，冇可能講搞呢樣嘢㗎。你細佬賭呢樣嘢，我曾經都又係呢樣嘢，但係嘅情況下你係咁幫你細佬係冇用㗎。我冇呢明㗎，嗱，即管數下我。阿哥哥，我8個幾萬慶書啦。佢冇得生咧，其實我唔介意嘅。我細佬嘅事都已經過去啦。你話你唔介意，但係你不斷咁樣去提佢冇得生喎。但係你每一次都口口聲聲都話唔介意我冇得生。係咪呢個男嘅有問題啊？呢個太太啊，係咪你老公？你等下阿心宇，你話乜嘢啊？姐姐，你啱先講乜嘢啊？你成日都話你唔介意，但係你哋個個都喺度鬧我，日日都鬧我，講埋口就係話我冇得生。咁你到底介意定係唔介意啊？咁你自己講啊，阿哥哥。我唔介意嘅，其實。你覺得佢唔介意嘅打個1，介意嘅打個2啊？佢講咗幾耐啊？你覺得佢介唔介意啊？呢個五馬哥。我頂到個仔，個老婆俾人踢咗2腳，仲要係住喺屋企。你搞呢手嘢嘅情況下，用個心態諗啦。你覺得佢介唔介意啊？順義。介意。黐線嘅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你句句講住唔介意，但係你句句暗示你個老婆冇得生。哥哥，人哋個老公我同你講，你話你個老婆話把口傷害咗你個細佬，而且我又問翻你，你個細佬同你阿媽話佢冇仔生，嗰句説話唔會傷害你老婆咩？我又問翻你轉頭，你曾經口口聲聲你個細佬話你老婆冇仔生，嗰句説話直情刺咗你個心咁痛啊！佢作為一個女人，佢都想佢冇得生啊嘛。呢個男冇得生，佢唔想話佢唔想生嘅咩？係喎，呢個就真係冇錯喎。佢唔想啊，或者你冇得生咧？你有冇檢查過？你話你老婆冇得生，你兩公婆有冇去檢查過？佢又喺度掛喺嘴邊，我話我細佬懶嘛，日日都話我細佬懶。咁你話你個細佬話你老婆冇得生，你傷害咗一個女人嘅心，你傷害咗一個女人嘅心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話你老婆冇得生，老婆你唔好聽佢哋講，我真係。仲有一個，你呢個老公係冇用㗎，係冇得生。遲早可以生。你諗咩？我關埋個窗，關埋我先同你傾。屌！但係咧，我嫁咗俾你咁多年，你父母始終都係偏心你細佬嘅。係都冇好日子過啦，你聽唔聽就白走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嗱，呢個女主人家咧係咁講，你唔好理佢，反正你一生就生，生仔生女都冇問題嘅，其實係咁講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你兩公婆去檢查究竟係邊個冇得生？你檢查咁冇得生，如果兩個有得生咧，以後你就會更加痛苦啲啦。你聽我講啦，你講啦。嗱，我同你講，姐姐間屋係你嘅，你趕晒你家婆同你個細佬個侄仔走，你兩公婆放鬆自己住，保證有得生。嗱，我同你講，而家你就係壓力就係你家婆喺度阻住你哋兩個，同埋你細佬喺度阻住，個心情唔舒暢，所以係好難嘅，都係一條褲嘅。你講下，叔仔咪，佢老婆走咗，佢仲要帶住個仔冇錯。喺我屋企，呢個靚女，嗱唔好嘈，我唔得閒，你聽我講兩句先好冇？你又講。嗱，呢個女嘅，我想問你，頭先阿順義問你檢查過係邊個個身體有問題？係我嘅問題咯。我好正常㗎。你咩問題？咁你係內分泌失調咯。佢調你嘅喎。而家呢啲內分泌失調可以調理㗎，內分泌失調可以調理㗎，係啊，可以睇中醫，睇中醫。嗱，我同你講啦。西中醫都有得睇㗎呢個。你聽我講啦，嗱，我同你講，好追啊，但係冇嘈，大家冇嘈啦。我同你講，你哋冇細路咧，呢段感情咧就意味著一個問題。我同你講無根無本㗎，係無根無本㗎。你哋冇細路，你聽唔聽得明啊？你係獨生女。你哋之間咧冇細路就係無根無本，下一步咧無根無本，下一步咧就係即係你係下嫁嘅，間屋係你嘅，係刑事案件嚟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女人下嫁係刑事案件嚟嘅，你所有嘢都係佢哋嘅，你明唔明啊？明白。你聽唔明嘅話，你就真係抵死㗎啦！話俾你聽啦。喂，咩啊？
因為我子宮內膜唔正常，所以導致咁多年都陀唔到 BB。原來你聽唔到我講嘢㗎？佢聽得到你講嘢，佢話俾你知佢子宮內膜唔正常，子宮內膜唔正常咧，你可以去查嘅，你去廣州嗰度可以醫嘅。我唔知你考克令囊腫啊，定係多囊卵巢啊之類嘅內分泌。多囊卵巢啊？多囊卵巢好容易嘅啫，你減咗個肚腩佢，然之後咧你走去監測排卵，你唔好喺啲小城市嗰度睇，你去大城市咧，你做試管你得㗎。我話俾你知，大把人都係啊。但係咧，就係呢個問題，佢阿媽依家仲想我將間房轉俾我老公。我想問你，佢仲叫你將間房轉俾佢細佬啊？轉俾我老公啊！你唔好轉啊！我同你講，你轉咗之後咧，你離婚咧，你就乜柒都冇嘅，間屋係你嘅，你都戇居嘅，姐姐。你嗱，我再同你講多一樣嘢，你冇仔生，你知唔知點解佢一冚家人會忍你？你知唔知啊？點解啊？因為你有間屋喺度。如果你連間屋都冇，佢係忍都唔需要忍噶啦，係唔忍噶啦。我而家就係諗住呢個係我嘅婚前財產，所以我就要求佢細佬同阿媽。我問你，你唔好嘈，你係咪好中意佢？你搣唔搣得甩？搣得甩㗎。咁你搣得甩，你咋諗啦？因為我話俾你聽，你哋之間冇細路，你換個男人可能仲會有細路，你冇細路咧就係嗰段感情，任何人嘅感情就係你包走人嘅，係冇根冇本嘅，話俾你聽啦。如果你到呢一步你聽唔明，仲有你係下嫁嘅，下一步就係刑事案件，下嫁啲女人通常下一步就係刑事案件噶啦。你睇嗰個刑事案件，你講俾佢知先得噶。唔需要，如果你咁都聽唔明嘅話，冇辦法啦。你依家已經人哋個奶奶都已經叫你轉間屋俾佢啦，唔會轉喎。我話後邊有句話咧叫做食住。你聽我講啦，如果你唔轉你間屋俾佢，佢有可能佢真係會落藥噶，話俾你聽啦。你聽得明未啊？我明啦。落藥應該唔會啩？應該間屋企咧，依家間屋咧應該轉俾其他人，屋企啲人冇轉。靚女，你間屋寫翻你阿媽個名啦，寫翻你阿媽或者老豆個名啦。過翻你父母個名啦。你間屋咧咋冧，因為你獨生女嚟嘅，秒轉俾你爸你媽，秒轉，因為你婚前財產嚟嘅，轉咗之後你賣與唔賣都好，其他嗰啲你都中意點整就點整啦，你攞翻你間屋啦。你間屋就係籌碼。我想問你一個問題，你中意佢乜嘢啫？你中意佢乜嘢啫？你夠膽聽佢哋嘅，我哋真係會離婚㗎。嚟啦，要嚟做乜嘢啫？呢個男人冇用嘅，呢個男人自私自利嘅啫。呢啲咁自私男人要嚟做乜嘢啊？如果我冇聽錯，佢係一毫子禮金都冇俾㗎。呢個女係帶住間屋去嫁佢㗎，佢一毫子禮金都冇俾㗎，佢白得一個老婆啊！當時咧我就係咁樣嫁俾你，就係想同你。呢個靚女同我一樣噶，我你聽唔明就算啦。你睇下，你老婆你睇下。自己老婆係都唔係人嚟噶，睇到冇用噶，要呢啲個男人啊！阿哥哥，你諗下，你有咩好講啊？我如果係真係會同你離婚嘅話，我會上住自己嘅身體㗎。你睇晒。唉，我同你講，咁我一個人住，咁我既然我都冇得生啦，我自己過唔香咩？我自己過唔好咩？我已經冇得生啦。咁與其冇得生，成日俾你逼住嘅話，我同你喺埋一齊做乜嘢啫？靚女，你年紀唔怕，冇人要。靚女，你而家幾大年紀啊？31歲咯。你同你呢個老公。老婆，我同你講啊，起碼有我同你。要呢個男人同你老公。以後你有排受喎。大家可唔可以安靜一下？等我。你又講下。等同佢講句話，幫佢分析個問題。嗱，呢位靚女，嗱，你諗下喎，你老公當初咧，佢出銀紙幫佢個細佬娶老婆，佢都唔願意俾禮金俾你。你喺佢心目中究竟咩位置啊？佢睇嘅有間屋啫，還有咧咁多年嚟，你肯定冇使過一分錢，絕對佢揾嘅錢養佢阿媽，養佢細佬，唔養你。佢食住你嘅錢，住住你嘅屋，吸你個血嚟鬧你嚟侮辱你，全家人一齊恰你。冇咁主鬥啦！你父母咁辛苦養到你咁大，你生活過得咁慘，你父母好傷心。點解呢個女人真係又係，還有咧，我講咗一個真實案例，我落咪，大家唔好插嘴。嗱，我身邊有個朋友係真實案例，佢咧同佢家婆一齊住，但係咧結婚3年，一直都冇 BB， 去調理過都冇。但係佢老婆唔係佢家婆搬走咗之後咧，好自然懷孕咗雙胞胎。咁因為咧。對住全家人呢咁嘅人有壓力，心理有壓力，屈住瞓又瞓唔好，食又食唔好，喺屋企啊，好似好唔自在咁，邊會懷孕啦？呢就係心態問題。係咁啊！呢個向阿妹真係被鬧得你夠啊！估計你走咗之後，你馬上就會逃跑㗎。你講乜嘢啊？阿哥哥，你講啊，鄉下妹做乜嘢啫？你講翻你自己。
侄仔明年靚女一年級啦。靚女，我同你講啊，靚女，你而家咧就唯有一個辦法咧，阿順義，你等等，你聽聽佢講嘢，你話乜嘢啊，哥哥？等嗰個益明嗰個阿哥哥，你講啊，你講，你咩？你講啊。嗰個啊，我侄仔啊，明年就一年級啦，到時候就把錢還翻俾你，你滿意啦？咁你肯唔肯翻嚟啊？乜嘢還翻俾佢啊？把錢還翻俾佢嘛？將咩錢還翻俾佢啊？之前啲錢啊嘛。你係咪真係會還翻啲錢俾佢啊？會㗎。講就講得好聽嘅，但係咧，你就講得咁大方，但係咧教管唔到食屎，因為你已經食咗，因為你細佬就係爛泥扶唔上壁。依家唔係揾唔揾工嘅問題，而係你細佬咧就根本就唔想過踏實嘅日子。就算你還翻俾我，到時候你細佬一問你借錢，你都會偷偷地咁俾佢。你以為我仲見得少咩？你咁樣你做乜嘢？咁其實你自己都知道咩事啊，姐姐，即係佢俾咗錢你，佢都會問你攞翻啲錢嘅，係咪？係啊。咁有咩意思啊？離婚都係佢細佬有咩難處啊，佢都會偷偷地咁俾佢咯，都會掏空我哋啲積蓄咯。啊，你好，你講啊！我問嗱，我由頭聽到落尾。你唔好嘈，你唔好嘈，你等我講先嚇。嗱，你講。你唔好嘈，你哋個唔好嘈嚇。我有呢啲心態嘅，以前我都係咁樣。你都係咁㗎？係喎，不過我轉變咗啦。你以前咧就係而家嘅呢個哥哥，你都係咁樣去對你老婆嘅。唔係，即係我呢個賭仔嘅心態，賭仔嘅心態啊。啊，即係賭錢。係啊，但係我而家轉變點，我冇㗎啦。咁你好極都有限啦，呢個五阿哥你都唔係好人嚟㗎啦。我頂，我轉變啲啦，好唔好啫？改唔到㗎啦，五阿哥你都唔係好人嚟㗎。我冇噶啦，我而家冇賭噶啦。賭戒得甩嘅你嗰啲人，好難講噶喎，五阿哥，你快啲連你老婆上嚟傾傾，快啲分手先喎。如果咁，屌，我老婆同我依家20年啦。走咗佬未啊？你老婆？未。哦，未走佬嘅。一分錢都未有嘅情況下，即係賭到一分錢都冇，兩公婆即係走咗結婚噶啦，已經係。哦，咁佢而家想唔想同你分手啊？你老婆？咁肯定唔係啦。哦，咁唔好分字啦。咁你唔分字20年啦。咁如果你唔好人咧，你就連佢上嚟係啦，知冇？我老婆今晚去咗打麻雀啊。多謝你啊，李家大少。唔係係講，你將個心態轉變。如果你個細即係男主人家下，依家係咁講，只要你細佬唔改變嘅情況下咧，呢個洞咧，你永遠填唔落去話知。我身邊好多個人都係咁樣。嗱，包括呢個五阿哥都係唔係好人嚟嘅以前嚇。你咁樣講，我真係。但而家佢改邪歸正啦，但係我唔相信咧，你個細佬會改邪歸正咯，靚仔。物以類聚，人以群分，鏽坑就出臭草啊，係咪啊？佢而家個大佬害到個細佬啊，成日俾錢，因為個大佬害咗細佬，因為佢害咗佢啊，咁你哋唔好嘈，你哋唔好嘈，你真係唔好嘈，你哋真係唔好嘈。有債還債。啊，你叫呢個賭仔嚟教下你啊。嘈，你一個人講晒佢咯。因為當其時呢個細佬永遠都係賭咧。就肯定有輸有贏噶啦，係咪先？嗯。當你輸嘅情況下，佢會喺度諗，有邊個可以同佢填呢條數？個親大佬度，你無止境嘅資助我仲有翻身機會。嗱，咁你又開開心心，你又講下啦。我問嗰個姐姐啊，你問嗰個姐姐啊，你貪你老公咩啫？貪你老公啲乜嘢啊？貪佢夠靚仔咩？唉，多鬼要錢冇錢啊！咁啊貪佢靚仔你平時呢貪過咩啊？嚇？乜嘢啊？比較踏實。踏咩實啫？你睇下佢踏咩實啫？佢明顯就係一個扶弟魔。咁你哋又錯啦！你個你哋係咩？對你咁樣，你仲覺得佢話踏實？其實佢大佬咧，仲真係冇乜問題，佢唔想個細佬衰。咁佢唔想個細佬衰，問題佢都要顧住佢自己嘅小家先得噶，五阿哥。問題係兄弟嚟㗎，有時啲嘢係。咁你兄弟嘅，你幫得佢幾多啊，大佬啊？幫得幾多啊？你一家我一住，你又戇居嘅又係。所謂嘅細佬使嘅花招，你哋又唔明嘅咋？咁點唔明？即係個細佬就係咁樣咯，你仲話你仲話佢啊個兄弟嚟嘅，咁兄弟幫得幾多？我問你啦，五阿哥，而家幫到連做試管嘅錢都攞埋俾佢啦，儲老婆啦。咁咪咯，生小朋友又出埋，而家啲費用係邊個出嘅？個小朋友讀書嘅費用邊個出嘅？你啊姐姐。我依家就問你啦，而家個男嘅出嘅，佢之前話佢老婆。個男嘅出埋嘅，咁你我問你啦，而家就唔攞。你哋唔好嘈，你哋唔好嘈，聽我講先啦。你講。仲有屋企嘅問題，佢原生嘅家庭嘅問題，仲有咁佢老母肯定要俾啲壓力㗎啦。我同你哋講啊。俾咩壓力啊？你講啦。我幫唔到嘅情況下，咁啊做個大佬啊嘛，大佬。老母都嗌到有時心態唔一樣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係
即係點心態唔一樣啊？你話啦，呢個五阿哥都係唔知點講話嘅。咁我又問你啦，呢個人嚟嘅，我啱先講完啫。你講下美時得，我已經係過去式啦，好唔好啫？我過去式㗎啦。你而家你應該咧，佢而家佢個大佬幫到呢個細佬已經好多啦，係咪要幫到60歲啊？一世幫到佢養大個仔啊？係咪應該要俾翻佢個細佬？呢個美時得，你講下嘢。我想講啊，嗱，我想講個男嘅話姐姐冇得生，我想講佢係咪無能啊？佢識鬧人哋冇得生，然之後我仲想講啊，阿姐姐你離咗婚之後，你其實揾下一家快過佢好多啊！佢其實揾唔到第二個老婆啦已經。如果我呢個狀態，永遠揾唔到第二個嘅，係咁講。你啊，梗係啦，五阿哥。邊有第二個女溝佢啫？咩啫？我依家同我老婆廿九幾年啦。你諗下，廿九幾年咧，你老婆都已經同佢拜拜啊！到時候。人哋個老婆啊，你揾個第二個男人，未必話冇得生，佢可能仲有得生。揾唔到第二個老婆，一生啊，以後就揾唔到第二個老公。你揾唔到第二個老公嘅，可以揾啲人哋結咗婚、二婚嗰啲，咪有細路仔嗰啲咪得咯。唔係嘅姐姐，我話俾你知，你內分泌失調，你好容易有嘅啫，姐姐。你嘅心態問題啊，好有緣。你去邊度睇啊？你平時你去廣州睇下啊嘛，大把大城市嘅醫院。你其實俾你屋企人一直拖住你。我同你講咧，你唔同呢個男人，我同你講，你唔同呢個男人，你走去揾其他嘅男人，你都好容易有嘅，你信我啦。你調下你個內膜，調下你個內分泌。你唔同呢個男人喺一齊，你定係可以做阿媽。你唔好嘈，你哋唔好嘈啦。陣間唔好嘈，你一個人講晒佢喎。你又啦，花1蚊雞上嚟，人哋花5蚊雞上嚟。你講3蚊雞上嚟㗎。1蚊雞啊！女嗰個咧，其實問題不大嘅，係咁講。咁你成晚嗌人哋唔好講，你一個人講晒又好似講嘢好似又好似未食飯咁。你講，你講呢個五阿哥。女嗰個咧，其實問題不大嘅，只不過係點樣中意個男仔啫，係咁講。但個男仔又真係唔識諗，係咁講。好似你咁。係喎，我改正嘅咧，傻嘅。好似而家佢老婆俾人踢到兩腳啊！應該老婆愛嚟錫㗎嘛，佢仲要幫佢細佬話佢老婆講啲説話傷害佢嘅細佬。你老細佬話你老婆冇仔生，唔會傷害你老婆咩？太自私。佢老婆如果俾人踢兩腳咧，呢個細佬哋冇下一次嘅已經係。我想問嗰個男嘅，佢細佬個仔叫唔叫佢叫老豆㗎？即係點啊？叫唔叫你老豆啊？啊，你好啊，蘇俾錢養啊嘛，咁咪問佢叫佢做老豆咯。佢攞娶老婆，叫咗阿伯就還是叫咗阿爺？叫唔叫你做老豆啊？點啊？我想同個太太講啊，問下太太啊，既然你結咗婚9年都封咗號，開開心心俾人卡咗落去。結咗婚，阿太太聽唔聽到？太太，聽到。你同佢結咗婚9年都生唔到細路仔，佢哋成家，佢哋嗰家連埋你老公都係埋怨你冇仔生，你老公由頭至尾都話我都唔介意冇仔生啦，點，佢講咗好多次。同埋，其實就最介意，係啦。同埋仲有一樣，你俾佢細佬踢你兩腳，你老公都唔幫你出頭，仲要話你俾説話佢哋聽，所以其實你老公唔幫你已經喺男家頭黑到上面啦。嗰腳，佢覺得你嘅抵俾佢細佬踢嘅，呢啲老公你要嚟做乜嘢咧？我想問你呢個老公要嚟做乜嘢？我冇埋怨嘅。老公唔幫你男家頭，嗱企得住佢嚇。你嗱，仲有聽埋我講先，仲有一樣嘢，點解你老公而家咁低聲係咧？一來層樓去住緊啊，你搬咗翻外家去霸晒你間屋；二來由你冇1分錢嘅彩禮冇你嫁俾佢，有屋住，同埋你細佬結婚嘅彩禮，你弟婦生 BB 嘅錢又係你哋出嘅，總之你細佬所有嘅錢都係你出，但係冇回報喎。有冇還過錢俾你啊？我想問，有冇還過錢俾你啊？算啦，依家佢細佬唔搬，我就將間房賣咗佢咯。我就要求佢搬佢搬咗。但係你真係你唔好俾佢氹我。你唔使咁好嘛，我同你9年啦。 9年又點樣趁而家後生啊？9年唔係啊，就係嗰9年啊，就係9年就係咁心酸啊！俾個細佬踢一腳都唔會同個老婆講一番好説話。嗱，我再講兩句啊，因為點解我都會再聯翻上嚟咧？因為我以為咁多個人，你以為大家幫你？唔係，以為你呢個哥哥可以會改變。講咗咁耐，我落去買咗蚊香翻上嚟，又整埋啲嘢，呢個哥哥都未改。
如果按照咁樣計嘅話咧，姐姐何必啫？你條件好差咩？要懷孕唔係咁難㗎。如果你去正規嗰啲，而且好多情況下係因為環境造成你哋懷唔到孕㗎。一直都係佢拖累你。同埋呢個係呢個哥哥佢屋企啊，係唔值得你去咁辛苦做同佢做。你點解要賣咗層樓啫？我頭先我一聯上嚟就係佢就係講啦。佢點解要賣咧？你聽我講阿豆，佢點解要賣就係因為多謝你一葉，多謝。佢要賣就係因為佢唔想佢屋企人住喺度，佢屋企人肯定賴死喺度。唔怕㗎，唔係咁多腦殘劇㗎，你照焗拋晒佢出去，唔啱嘅你就報369。唔係，我覺得唔緊要㗎，賣咪賣咯。佢而家去獨女嚟㗎嘛，佢翻到外家住啦嘛，而家。因為我點解佢賣到間屋嗰啲錢夫妻共有㗎？唔係夫妻共有咩？唔關事，婚前財產嚟㗎，唔關事，嗰啲都係婚前嘅。我只係唔建議佢暫時。我建議佢暫時唔賣咧，只不過係因為依家嘅市道嘅問題，所以我唔建議佢賣。咁咪轉佢媽咪嘅名咯，轉佢媽咪嘅名咯。唔使轉，我直頭拋晒佢哋出去。你拋唔到㗎，點解拋唔到咧？我想問佢拋唔到。我想講咗咁多，佢都仲係。我想講啊，其實佢依家氹翻你，係想你將你間房轉俾佢啊！阿姐姐你喺邊度啊？翻得到啊，姐姐就唔使翻外家啦。嗱，姐姐，我只會教你一樣嘢。就係按照嗰個程序咁樣做，你睇下得唔得？唔得嘅話咧，因為好多時候我自己覺得嚇，兩夫妻嗰啲嘢好多時候係因為個環境問題而造成懷唔到孕，好似唔好講懷孕呢樣嘢啦，已經係去阿姐姐，你有冇聽到人哋講啊？姐姐，多謝。因為好多時候都係環境造成㗎，即係話啲心理嗰啲壓力啊。就咗佢好㗎啦。姐姐，你有冇聽人哋講嘢啊？呢個哥哥咧，呢個哥哥佢哋屋企，我而家問你，你賣咗佢，因為佢哋唔肯走出嚟定係點樣？佢賴死喺嗰度唔肯走啊！369，我唔信佢出唔到。賣咗佢咧，如果咁樣嘅賣咗佢咧，唔好咁多廢話啦。如果咁樣嘅，自己一個獨女翻媽咪度住咪仲好。你賣咗佢再買嗰間咧，而家大把靚屋靚戶口。唔得嘅，再儲埋啲錢，咪俾翻你媽咪。同埋呢個老公真係唔值得你再同佢繼續落去㗎。姐姐，你去揾個另外一個男人，即係話即係話對你係比較好嘅兩個人，即係嗰啲環境會造成你兩個都會造成你兩個人懷唔埋到人嘅問題㗎。唔係啊，同埋呢個男人咧咁啊，同埋呢個男人咧，唔好拖啊，姐姐。呢個男人係唔值得你去咁辛苦同佢做試管，真係嘅，做試管係好痛苦嘅事。係啊，而且因為呢個男人講到去到呢個程度，佢都仲係維護佢屋企人嘅，咁要嚟做乜嘢啫？係啊，都唔維護你嘅。佢都冇喺你個角度嚟諗，買出去1了百種咧。如果俾我賣鳩柒咗佢，最主要係養佢哋都唔緊要啊，仲要伸你兩腳啊，姐姐。養佢哋都好緊要噶啦，憑乜嘢我要養咧？仲要俾人伸兩腳小圓踢得好痛㗎，係咪啊，姐姐？姐姐，我都冇責怪過細佬一句喎，仲話佢有第一嗱，你叔仔有第一次踢你，又會有第二次、第三次恰你。我同你講，你唔聽我講，我就落去啦，冇辦法啦。姐姐你點樣啊？我建議你就我即係點講咧？我覺得佢賣咗佢1了百了啦。姐姐要硬朗啲啊！做女人要頂起半邊天嘅可以，明唔明啊？姐姐，你自己條件其實一啲都唔差。係啊，而家冇小朋友，大把人唔生啊！我同你講，你有嘅就有，冇嘅就順其自然。佢唔過嘅你就咪鳩過啦！我同你講。唔係啊，我覺得如果你同佢喺翻埋一齊咧，你日後嘅日子仲辛苦，你一定會後悔，你一定係會後悔，真嘅。一直喺度怨你，一直喺度講你，咁我為乜嘢啫？冇得生，成日講你冇得生。如果一個男人如果係唔自在，你冇得生，唔好成日噏住㗎。一日講到黑，你都係講到嚟，起碼都有幾廿次，我話俾你知，起碼都有幾廿次喺度講㗎啦。重心嗰樣嘢係佢細佬踢佢個肚啊，而唔責怪細佬，佢有踢佢個肚嘅有唔責怪細佬啊！我同你講，話就話唔介意，反而佢話個老婆説話唔好聽喎。我真係未見過呢啲老公㗎，真係㗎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㗎？講咁辛苦。喂。嗱，阿姐姐，你聽到啦，好多人都話俾你知，叫你長痛不如短痛啊！堅強啲啊！係啊，你揾唔到嘅你51歲啊！你去我哋中山啦，我求其揾個俾你，你已經不得可了。我話俾你知，我唔係又勸人哋啊。同埋咧，過啦，你仲好後生啊！唔係啦，咁我仲講句啊，
你講啊！你未呢個太太啊，人咋點知啊？我勸你離婚啦！呢個太太，其實咧生仔，而家唔係討論生唔生仔嘅問題啊，係佢依家人成家人嘅本質問題。你要弄清楚，你就算係你想生仔，你揾個老公嚟生啊！依家遇到一個上邊個姐姐你講乜嘢？你係咪聽唔到佢哋講嘢嘅？你講下，我淨係我聽到我講嘢係咪？你講乜嘢啊？我話其實唔係講你，我講第一咪啊！第一咪嗰個姐姐啊，你好啊，姐姐。第一咪即係人哋個老婆，你出聲啦！人哋個老婆。人哋老婆佢就話咩咯？以後咧就將啲錢俾我保管咯。你唔好信啊！你到底點樣嘅姐姐？佢而家三心兩意嘅，戀愛腦啊！我就係忍咗佢好耐，我就唔想再委屈自己啦。咁你唔委屈嘅，你就早走早着啦嘛。其實呢個老公啊，係真係唔值得㗎。要麼就係離婚啦。唉，佢阿媽唔走㗎啦，就算走咗又有咩意義咧？你而家咁樣嘅狀況，人哋成家人都唔中意你。一個難到嘅男人咧，我覺得咁樣，雖然呢間咧就唔係好值錢，我都係永遠走唔翻出嚟呢條路㗎。阿姐姐，人哋同你講嘢，你到底聽唔聽得到㗎？人哋老婆啊，你唔好糾結呢啲問題，你唔好將責任怪喺自己嗰度。其實係你老公成家人有問題。你一啲都冇聽人哋講㗎，姐姐冇錯，你最錯就係嫁咗俾佢。其實你未遇到一個啱你嘅人嘅咋，你遇到一個冇所謂，一個啱你嘅人咧，你會有自然會有 B 㗎啦，係啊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生細路你都唔好同你呢個老公生，累你一世啊，伏地魔累你一世，我同你講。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啊，姐姐？仲要個細佬係賭徒喎，你點樣？你有幾多錢都同佢填唔到個氹啊！我想問下你啊，佢就係將佢哋屋企嘅利益同你捆綁埋一齊，你要唔要繼續？要繼續嘅，唔好練啦。我覺得呢個姐姐白幫佢嘅，就小然自己嘥氣啊！我覺得姐姐，你自己走咗，唔好理跟隨佢啦。係啊，我覺得佢白幫佢噶，聽佢語氣都係唔想放棄，好勞氣嘅，真係嘅，唔係講笑嘅咁樣㗎。其實有細路冇細路係同佢離唔離婚係兩碼事。佢老公啊發咗信息俾佢啊，落咗去就話俾錢俾晒佢啊，所以佢咪正話咪講你聽唔到。佢真係好鳩鈍嘅佢，係啊，真係啊。係啊，分分鐘翻去就謀晒佢噶啦！我同你講啊，直播間嗰啲女人啊，你唔好咁傻啊！你千祈唔好學佢咁傻啊，咪浪費晒啲時間啊！你千祈唔好咁傻啊！聽到未啊？你會唔會咁傻啊？順意，我梗係唔會咁傻啦。你會唔會咁傻啊？呢個冇事的。我喺錄片聽到幾激氣啊！我又係好多氣，我先大聲，我都咁上嚟嘅。你哋唔好咁傻啊！我覺得我哋直播間咧有90%咧都係精嘅，有10%咧係鈍閪嚟嘅。呢個女人都係鈍閪嘅啫，真係鈍，唔係講笑嘅，咁鳩鈍嘅，蠢到死。唉，激到你死啊！做咩啊？阿妹講咧，講故事嚟講咧，啲主人公講緊嘢嘅時候咧，其他咪未好一輪嘴，根本聽唔到人哋講嘢，一個個嚟。我都聽唔到佢講嘢，嗰個姐姐。係咯，即係人哋佢主人公喺度講緊，跟住唔係啊，主人公喺度講緊嘅情況下，人哋一直咁喺度插嘴，你點樣聽個當事人講嘢？我哋咁樣啦，下次咧，我哋主人公講嘅時候咧，我哋咪插嘴啊！咪係啦，仲有一樣嘢咯，唔抵得加把嘴。唉，個心情係咁樣噶，冇辦法。有一樣嘢咧，佢應該聽到啊！你父母揾翻嚟咁辛苦揾翻嚟嘅錢，想你過得好，過得幸福，益啊嗰班人咧傻，係咁嘅。唉，聽唔聽得到講嘢啊？如果俾你啊，你會唔會啊？鄉下妹，你會唔會啊？你咁有錢嘅，你個死佬！